Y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飛行嘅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專業調酒師用嘅神奇百寶箱。好，咁就等我介紹下佢嘅尺寸先啦。佢咧有18寸咁闊，8.5寸深，仲有15寸咁高。喺佢頂部咧，仲有一個手抽可以拎住佢周圍去啦。呢度咧仲有一個流動嘅手把。配合埋佢個底部咧有碌嘅，咁咧就可以拉住佢周圍去啦。去比賽、去旅行、去邊都得，正。喺呢個神奇百寶箱嘅頂部咧有2個密碼鎖嘅。咁咧至於喺外面呢一個文件袋入邊咧，都有一個密碼鎖可以保管你啲重要嘅文件。好，咁等我哋而家一齊睇下呢個神奇百寶箱裏面嘅價格啦。打開咗入邊咧，見到佢嘅容量都非常之大喎，可以放到6支酒啦，有1排色卡啦。咁咧裏邊仲有10幾個咧大大小小嘅暗格，擺到好多你可能需要用到嘅用具。咁入邊咧佢仲有一個可以擺卡片嘅暗格啦。另外咧喺呢個箱嘅兩邊咧都有一個小袋子，你可以放到好多其他林林總總嘅嘢嘅。睇咗咁多關於呢個神奇百寶箱嘅嘢，係咪開始心動呢？想帶佢返屋企就即刻上呢個網址。